咁多位你哋好啊，我叫梁力，嚟自香港沙田區嘅。我覺得自己牙齒都還可以接受嘅，只不過係我媽咪嗰代人咧就話我本身係天生嘅缺鈣，所以啲牙齒咧就會容易啲咧會崩啊，或者係結構上嘅話冇可能冇咁靚咁樣啦，係啦。但係後期嘅話，我都會着重下牙齒嗰啲，盡力去保護佢啦，即係刷牙就早晚必須要噶啦。咁之後嘅話，咁見到有好多手水都好似有啲用嘅喎，咁樣所以我都會除咗刷牙之外咧，刷完牙之後都會加啲手水去按下口啊，清潔下咁樣嘅。掹過牙啦，有個蛀牙啦，係啦，所以掹咗一隻係啦。咁依家就睇下個情況。咁醫生啱先就話本身諗住去種翻個牙，但係依家因為太多年啦，可能啲牙咧已經生得太過埋、太過窄啦，個位就唔適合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要剝咗個智慧齒。咁樣我覺得又唔係太過需要。咁樣不如按住依家咁樣嘅狀態 OK 嘅，其實都生活上㗎。上面缺了一個牙，沒有位置嘍。李經理昨天有跟我講，你想看看種植牙，但空間很小了，種不到了。我看一下吧，種不到了。因為都好多年前，很多年了，而且這個智慧齒呢，咬合還是有功能的，所以去拔掉它去種它就有點沒必要。所以我們骨頭本身這個位置就矮矮的，但是不動它也不影響你的其他牙齒。如果說它這個位置縫隙越來越小，容易塞東西了，再去處理它都可以。目前來講的話，就這樣也可以。還好清潔，雖然它縫有點大，但是漱口有食物殘渣就可以漱得掉的。就不種它了啊。唔好太過食太多嗰啲刺激性嘅食物，咁樣同時間其實都可以保護個牙齒嘅。因為個牙齒嘅話，好多時候都係靠個骨骼啦，靠啲鈣質啦，咁樣去保護佢。可能我平時都希望可以飲多啲，吸收啲鈣啦，譬如諗多啲氨基酸啊，或者奶類嘅飲品啦，咁樣同埋我覺得真係要唔好懶咯，即係有時刷下牙，有時起身就算啦，或者攰得滯啊，唔刷啦，咁其實對個牙齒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傷害嚟嘅。盡可能用最普通最自然嘅方法去保護到佢，避免咗去即係花費太多喺補牙啊、修理牙齒嗰方面啦，咁樣係啦。如果萬一真係需要嘅話，咁樣都需要及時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會例如刺牙咁樣啦，就會越嚟越擴張，越嚟越多地方咧就會唔舒服嘅，甚至會惹到其他牙齒添。我覺得整體嘅服務咧係非常之好嘅。首先我有一個專業嘅流程啦，每一個架構同部門啦，分清得好清楚。咁樣嘅話咧，喺我要揾實質嘅對象可以幫助我嘅時候嘅話咧，我唔會好似摸門釘，我都唔知問邊個。首先第一樣嘢，同埋我啱先洗牙嘅過程嘅話咧，我都覺得係其實好舒服嘅，係啦，唔會覺得話特別有咩痛啊，或者係好刺激嘅感覺。我都覺得成個過程嘅話咧係好舒適，好流暢嘅，可以咁樣講，係啦。咁樣我覺得係一個專業團隊係應該具備嘅一種藝術手勢啊，或者服務嘅一啲狀態咯。唔該晒。